邊個講小曼嘅翡翠戒指係帶唔出設計感同埋貴氣感？呢幾盤戒指呢，可能會改變你嘅觀念。戒指日日戴難免會揩揩碰碰，所以佢嘅品質雙工呢好重要。如果鑲得唔好呢，佢鑽石好容易甩出嚟，佢嘅爪呢好容易會刮手。所以我哋工廠做嘅每一隻戒指，佢都係手工打版，18K 天然嘅藍輝鑽，將佢手工鑲嵌出嚟嘅。首先呢一盤呢，我哋叫簡雙款啦，好似呢啲嘅蛋面呢，淨係做咗4爪鑲，你表面呢冇太多嘅鑽石，佢喺佢嘅戒圈上邊做咗一啲點綴，咁呢啲呢，佢睇上去呢就好簡約同埋大氣。有啲朋友話我中意翡翠嘅質感更加好啲嘅，你睇下呢粒幾厚裝幾起型光，呢啲嘅白冰呢，亦都係日常戴非常之唔錯。呢個葫蘆款亦都好有光感同埋好大氣，仲有好似呢一件馬鞍嘅雙嵌，咁呢啲都係好有個性、好中性同埋好時尚嘅。另外，如果中意綠色嘅朋友呢，我經常係推薦一啲經典嘅遺孀款嘅，好似呢啲啦，加啲鑽石呢，佢就好好睇同埋好大氣。咁而家呢，確實係好多朋友亦都中意大道至簡呢啲嘅簡單嘅一粒4爪鑲，日常戴住呢就好精緻同埋好百搭。每一件佢嘅大細、厚度同埋佢嘅設計都唔一樣，咁值得大家呢親自去試上手，去睇下啱唔啱自己嘅膚色，啱唔啱自己衣着嘅風格，咁樣先係啱自己嘅珠寶。所以好多時我話翡翠豐儉由人，揀啱自己嘅就係最好嘅。小曼嘅預算就可以請到一件呢，陪你經歷好多事、行好多路、懂你嘅風格同埋打扮嘅呢一隻戒指，係咪好值得呢？歡迎大家喺評論區話俾錢錢聽，你中意邊一款？關注錢錢請翡翠，唔踩坑。